各位街坊，今日咧我哋嚟到中山坦洲啦，睇一個配套一個大型商場嘅一個大型屋苑啦。佢個名咧同個商場都係一樣，都係叫優越城，而且成個屋苑全部都係現樓啊，唔需要擔心收唔到樓嘅問題。有2房、3房甚至4房，任君選擇嘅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一望啊！嗱，咁依家見到咧就係我哋優越香格里嘅區位圖啦，佢係位於屬於中山嘅坦洲嘅。嗱，藍色呢一部分咧就係坦洲啦，另外紅色嘅部分咧對應嘅就係珠海嘅市區香洲區。咁坦洲呢，佢係成個中山最近珠海市區嘅地方，但係佢嘅樓價咧目前只係珠海市區嘅1/3左右，所以呢，好性價比咧非常之高嘅。到睇翻位置，由優越香格里沿住門前嘅呢一條路呢，如果嗌車大概10零分鐘車程呢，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嘅珠海關口啦。咁再加半個鐘頭就可以翻到香港，即係 total 用線呢，大概都係40分鐘多少少就可以翻到香港啦。可以講呢係交通非常之便利嘅。而我哋呢一個樓盤優越香格里最大嘅特色呢，就係隔離有一個優越城百貨。優越城百貨可以講係目前成個中山最大型嘅一個 shopping mall。咁呢，佢係有13萬平方米嘅，分為咗呢有地上面4層同埋地下邊3層一個設計。地下邊3層呢，就負2、負3樓呢係作為我哋嘅停車場啦，而負1樓呢，主要係我哋嘅美食街同埋伊昂超市啊，亦都伊昂呢亦都係目前成個一個非常之大型一個超市嚟嘅。咁如果有中意買嘢嘅朋友喺裏面真係冇錯過啦。而1、2、3、4樓地面呢，就1樓呢主要係作為一啲服飾啊、珠寶零售等等啦，2樓呢就作為一啲買啊衫褲鞋襪啊，3樓亦都係有一啲男裝啊、運動品牌啊，即係主要1、2、3、4樓都係集中於零售為主嘅。如果主要係想餐飲同埋電影嘅咧，就可以去到4樓啦。咁成個優越城嘅話，目前嘅客流量咧都非常之高，而樓盤步行到優越城呢就非常之近嘅，行路就可以去到啦。可以真真正正講咧係屋苑嘅隔離啊。而由樓盤去翻珠海一啲大型嘅商業配套都非常之便利啦，好似山姆會員店、華發商都或者北山大院啊、富華里等等，亦都係10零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去到嘅。咁呢個就係關於屋苑嘅配套同埋交通位置啦。我哋鏡頭咧轉去睇一睇依家目前在售嘅情況係點樣先。大家依家睇到咧就係優越香格里嘅成個屋苑嘅規模啦。我哋而家見到啦，隔離呢個大商場優越城已經開業啦。成個屋苑咧，佢總共有45棟樓，總共係5000伙嘅單位組成嘅。而家見到咧白色呢啲水晶體咧，咁其實就已經係全部係賣晒嘅模型嚟嘅。咁因為賣晒啦，咁所以就冇整到啲立體嘅模型出嚟。咁依家見到嘅咧就係最後嗰期咧呢啲黃色嘅高樓大廈嘅水晶體啦。咁我哋咧依家過嚟鏡頭望一望先，見到咧呢度主要分為咗呢有幾個板塊嘅，分別咧係我哋一個優韻居同埋一個叫優湖居啊。依家主要賣緊咧就有我哋嘅優湖居嘅8棟啦。2梯3伙咁啊，同埋我哋優韻居嘅1棟，加埋我哋優韻居嘅8棟，呢3座單位嘅。而其中優韻居嘅1棟同埋優湖居嘅8棟咧，呢兩個係無批發售，咁佢嘅價錢咧大概係11000幾到12000幾左右，係一啲大積嘅單位嚟嘅。我哋咧就留意下呢一個優韻居嘅1棟先啦。優韻居1棟，我哋睇一睇佢個戶型分佈係點樣。優韻居1棟戶型咧係我哋一個2梯3伙嘅設計啦，而突出去嗰一個咧01戶型咧係我哋162平方嘅，咁佢係做咗4房2廳3個廁所，而另外兩邊咧係一個大單位182平方嘅，咁咧做咗一個我哋嘅4房2廳3個廁所一個設計，呢個咧就係優韻居嘅1棟。再睇一睇呢個我哋嘅優湖居嘅8棟啦，佢咧係2梯3伙嘅設計啦，亦都咧係突出嚟嗰個02戶型啊，望翻住另外嗰邊嘅屋苑嘅遠景啦，係我哋121平方嘅，做咗3房2衛2廳嘅一個設計啦。而另外兩邊分別咧亦都係一啲大單位嚟嘅，中間呢一個03係屬於我哋145平方4房2個廁所。最邊位呢一個咧就大積啦，183平方，做咗5房3個廁所設計嘅。即係如果你近期有留意一啲大單位嘅話，尺價比較低少少咧，呢一個咧就可以作為考慮啦。現樓依家現樓發售嘅，我哋再睇一睇咧，有啲細單位。依家主要賣呢個優韻居嘅8棟，呢個係帶精裝修發售嘅細單位戶型嚟嘅。佢咧總共咧係屬於2梯5伙嘅設計。戶型面積分佈方面咧，帶埋裝修依家大概咧就12000幾左右嘅價錢咧。分別咧0102戶型咧
01係84平方，做咗2房；02咧係105平方，咧3房2廁嘅設計啦；03咧就109嘅，亦都係3房2廁啦。咁04咧就105咧3房2廁；05咧就81嘅，即係整體嚟講咧，呢度就係2房同3房為主嘅。如果考慮到裝修現樓嘅朋友，呢一個咧就不容錯過啦。咁嘅管理費方面咧，大概就2蚊半1平方啦。而且依家優韻居嘅8棟咧，樓下呢一個係我哋嘅學校嚟嘅，即係望出去咧視野就比較開揚，冇咩遮擋。好啦，依家就大致上我哋目前在售單位嘅介紹。依家咧，我哋就喺優越城嗰個樓下嘅商業街啦。入邊嘅商鋪咧已經都開到七七八八，基本上咧都食嘅、玩嘅嘢乜都有晒。入到嚟咧，你去睇睇呢邊有一個兒童區啊，啲寵物區啊，即係養貓養狗嘅，有個咁一個俾啲寵物玩嘅區域嘅。往前行咧，就有啲整手機啊、打麻雀啊，即係食嘢嘅地方。前面仲有啲茶餐廳啊、火鍋店啊，全部都係現成嘅配套啊。咁如果呢度嘅呢條商業街嘅配套唔夠完善呢，我哋入邊仲有一個大型嘅商場，都係有好多嘅一種配套滿足到你哋嘅。而家我哋係嚟到商場啦，可以睇一睇啊！我哋成個商場呢，一共係有5層嘅。負一樓呢，我哋有嗰個超市啦，永旺超市，跟住就有啲食街。咁1、2、3樓呢，主要都係一啲批發雜貨啲為主啦。跟住咧3樓咧就我哋兒童區啦，你又見到啦，好多啲細路仔喺度玩。咁我哋4樓呢度咧亦都係一個食區嚟嘅，好多啲茶餐廳啊，你又見到前面咧亦都有間優越軒嘅一個茶樓飲茶嘅地方啊。落樓咧就可以出門飲茶啦，亦都係好方便嘅。可以行一圈我哋成個4樓，成個4樓咧你見到好多嘢食嘅。你中意茶餐廳啊，或者食海鮮啊，呢啲都有噶啦，成一層都係食嘢為主嘅。依家呢，就今日唔係禮拜6日啦，所以你見唔到好多人。禮拜6日呢，平時呢邊都係排晒隊嘅。咁呢過到嚟呢度呢，基本上有小朋友嘅呢，都可以一站式咁吃喝玩樂噶啦。家長呢喺樓上食嘢，小朋友呢可以喺3樓呢度玩都係冇問題。3樓我哋亦都有啲食肆嘅喺嗰度嘅。呢邊就係我哋成個商場嘅一個配套啦。入到嚟嗰個小區啦，先感受下呢啲環境正唔正？樓間佢咧都有成7-80米咁闊落嘅。呢度係我哋一個兒童區啊！食完飯落嚟咧，帶啲小朋友落嚟散下步啊，或者咧跑下步都唔錯。因為我哋出邊咧都做咗一個塑膠跑道嘅，中意散步跑步嘅街坊就啱晒啦。前面咧我哋亦都有個網球場喺嗰邊嘅。呢啲環境啊真係舒服啊！前面就係我哋嘅幼稚園啦，出到去咧有商場啊。每日喺呢邊跑步、散步都係唔錯嘅。啲街坊都喺呢度跳緊舞啊！呢啲環境啱唔啱你啊？依家咧，我哋就上到佢實體樓啦。呢隻就係109平方嘅一個實體示範單位啦，亦都係做咗一個大橫廳啊！呢個廳嘅開間都成8米，朝翻南向嘅。咁呢度咧，亦都係我哋裝修好咗一個嘅示範單位。呢隻單位咧，我哋就尺價咧，大約就1200幾蚊一尺啦。裝修係有啦，呢邊就我哋嘅廚房啦。出到嚟咧，佢呢度都有一個露台，望翻出嚟呢個 view 咧，亦都係足夠開闊開揚噶啦，一線湖景房啊。廚房做咗個雙一字形嘅設計，空間亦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咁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，呢邊咧亦都有做到2間房啦。呢間房咧，到時我作為一個多功能房，中意打麻雀嘅就啱晒啦。呢度就係我哋第一個公區嘅洗手間，到時呢啲嘢我哋都係幫你做好晒。呢間房夠晒光猛，擺咗米半床，空間亦都非常之闊落。咁跟住鏡頭再過嚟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，到時佢 set 咗個櫃俾你睇個空間嘅，到時呢度可以做一個大衣帽間啊，空間亦都非常之闊落嘅。呢邊就我哋帶個套廁啦。亦都係乾濕分離嘅。成個主人房空間咧，大約都有成15個方，亦都係朝南向嘅。咁呢個橫廳咧係最舒適㗎啦。咁跟住我哋鏡頭咧睇埋隔離嗰個單位啦，即係咧就105平方嘅，佢亦都係做咗3房嘅一個戶型啦。入到嚟，我哋呢邊係做咗一個雙一字形嘅廚房啊，望到嘅呢啲全部都做好晒啦。到時出邊生活露台咧可以擺洗衣機啦。
作一個涼曬區。佢係做咗一個我哋常規嘅戶型咧，做咗一個直廳嘅設計，亦都係朝南向嘅。望翻出嚟咧，我望翻我哋成個園林景觀啊，下邊啲園林綠化咧，亦都係做得相當之靚仔㗎。嗱，入住率你有睇到啦，基本上係住滿晒人嘅。咁再入嚟睇翻佢入邊啲房，呢邊呢啲房咧就會試正啲。呢邊係佢第一間客房啊，空間咧大約都有成10個方嘅。左手邊咧亦都係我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嗱，呢邊咧就第二間房，亦都係一個明窗嘅設計。主人房咧亦都係一樣，都係有15個方，亦都係朝翻南向嘅。嗱，如果咧近期咧你哋想留意緊呢啲要配套好，又有得揀細則又有揀大則嘅咧，今日呢個盤咧其實好多選擇俾到你，因為我哋旁邊咧仲有啲其他棟數有啲1700、1800尺甚至到2000尺嘅大平層俾你揀嘅，尺價都係900零蚊一尺嘅啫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有興趣下方留言。好啦，咁睇完呢3房嘅細單位呢，我哋而家鏡頭轉去睇一睇另外2座嘅大單位，分別一隻係182平同埋一隻166平嘅。如果你近期有關注呢啲大單位呢，可以就真係留意一下啦。我哋用第一身視角去欣賞下。咁溫馨提示，佢主要呢係無坯發售嘅，裏面嘅裝修呢就僅供參考。依家目前有啲尺價呢900幾蚊一尺呢，就即刻可以攞低啦。中意平靚正嘅，即刻就過去睇一睇啦。我想做業主呢個頻道係面向住香港、澳門、台灣及海外人士。如果你近期想喺中國內地進行購置樓宇，亦或者講買到樓宇之後想進行放租、裝修等等一系列嘅服務，希望我哋呢個頻道都能夠幫到你。如果有需要嘅朋友，歡迎盡快喺 WhatsApp 後面聯絡我哋呢，我哋提供2地牌專車由香港接送大家上到去內地進行實地考察。我哋業務遍佈住廣州、深圳、惠州、中山、珠海等等各大城市。灣區美好生活盡在我想做業主。